記唔認得我啊？冇錯，我就係楊浩宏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嘅下午茶咧就拉完麵加呢包嘢啦，撈埋一齊啦，同埋兩粒糖嘅。而且我想講埋呢啲啦，之後我今日咧就買咗2包，一包星空珠王者同埋一包月子炮啊。我 friend 話咧黑爆卡薄咧就中 X， 但我唔知係唔係。呢包我覺得好厚嗱，大家驗證下有冇開過先。冇開過啦係嘛？不過我諗都冇乜可能中 X 嘅，係啦。咁開星空珠王者先啦，好啦，第一包先。黐線，5分積分卡，第一包就中 X， 蛇王神帝，仲好過仲好過刷卡。唉 shit， 第二包一定冇 X。第二包，嗱，未開過啦，同大家講喎。呢包一定唔會中 X。5分積分卡，係咯，用閃卡。中閃卡。中咗閃卡，不過點解我要畫？好，開完而家 like 同 subscribe 啊 ，thank you。同埋，我想講一講呢隻 X， 咁我中嘅 X 就係咁多，蛇王神帝同埋張嘅閃卡。真係估唔到咁好彩咯！蛇王神帝我已經有2張嘅，9.9就買到一張蛇王神帝。我一張蛇王神帝就要買30蚊，真係好抵。Bye，like 同 subscribe 啦。